又再試翻嚟呢個攝影箱啦，咁呢段片咧其實應該就係緊接住依家左手邊嘅呢隻 Popping Gummy 當時攝影咗之後咧就繼續錄落去嘅。今次嘅主角咧就係右邊呢一隻配件少好多嘅，應該係薯片形態嚟嘅。Exactly 佢個名係咩咧我就唔記得啦。都係嗰句咧，因為始終我係冇睇套戲啦。咁啊單純係因為我當時買裝籠嘅時候同埋呢一個第一彈嘅成個 box set 咁樣，佢入面有包埋，咁所以我就順手做埋一個塗裝嘅啫。咁我同之前嘅 set 嘅情況一樣嘅，而家就可以拎走咗呢個基礎形態，即係呢個 Popping Gummy 先啦。咁今次佢嘅配件比較簡單啦，希望段片都會短少少啦。就其實好簡單嘅啫，都係一個正常嘅主體啦，同埋一對嘅開掌手型。咁呢一段片入面咧，我就唔諗住幫佢即係拎走把刀啦，就由佢 keep 翻喺度啦。因為呢個都係佢最 iconic 嘅武器，同埋都唔需要換啲咩配件俾佢嘅。咁所以望一望啦，呢個無面超人咧，佢嘅呢個形態就係以呢個薯片做主題啦。會見到咧，佢身上面嘅呢啲盔甲位置咧係唔知經過鏡頭睇唔得清楚啦，佢有少少高光位咁樣打落去嘅。咁對呢個原廠就冇噶啦，係我自己去做翻個塗裝噶啦，就係用翻一隻深色少少嘅橙色啦，做翻一個底色啦，然之後再用翻啲淺黃色咧上面噴翻一個高光位咁樣。咁我盡量咧調校到啲色，尤其是好似肩胛呢啲位置啦，即係呢個肩胛位啦，前臂位置啦，仲有好似小腿位置。咁呢啲咧全部你會見到我望落去，做咗少少嘅打高光，即係同埋有啲漸變效果之後咧，望落就好似真係即係平時見到嗰啲薯片咁嘅樣啦，啲色，呢個薯片賣廣告嗰陣時嗰啲咁嘅封面照咁樣啦，咁我都好似金黃色咁樣嘅，同埋我都用咗少少橙色去做一個滲線啦，咁變咗就有翻少少嘅層次感。喺呢啲胸甲嘅位置係更加明顯少少添，連埋佢本身呢個零件上面咧，其實都有少少凹凸痕嘅，唔知望唔望得到？即係佢有少少咁嘅 texture 係有俾到你嘅。咁所以用眼望落去嘅時候咧，個薯片嘅質感咧就更加之重。咁同時地咧喺個頭嘅位置啦，咁都係一啲薯片咁樣嘅顏色，即係或者咁嘅造型啦，一樣都係用咗嗰個打咗高光同埋滲咗橙色線嘅做法去完成嘅。咁另外兩對眼嘅位置咧，我就係用咗兩隻色，即係呢隻淺少少嘅白白地嘅色啦，同埋深色少少比較偏橙少少嘅色啦，去構成翻。雖然佢本身已經有做到呢個凹凸紋啦，睇下呢個位置咁會見到佢嘅打光係有呢個凹凸紋喺度啦。咁因為如果冇記錯，本身咧好似係提供咗一張貼紙俾你貼落去嘅，我就唔記得嗰張貼紙咧本身有冇分到色嘅。咁總之咧，喺我塗裝嘅時候咧，就係要逐筆自己咁樣畫翻呢個深淺色落去嘅，望落去就大概係咁樣樣啦。至於係 undershoot 嘅位置咧，都係照舊嘅，就係用翻呢個燒光黑啦，同埋一隻銀色啦，去做翻佢嘅 undershoot 啦。佢嘅造型同呢個 Popping Gummy 嘅形態咧，其實係應該冇記錯，應該係完全一樣嘅。咁佢只不過係換咗出邊嗰啲夾咁解嘅啫。咁另一個 driver 嘅部分咧，張貼紙就係用咗佢提供嘅嗰個薯片嘅果子手去做嘅。咁就會見到個形態同 Popping Gummy 都係唔太一樣啦。然後喺側面呢個咧，呢個當時我做嘅時候咧，就走去塗裝咗成為呢個 Popping Gummy 嘅一個果子手啦。咁對比翻之前嘅Popping Gummy 啦。之前嘅 Popping Gummy 咧就係右邊咁樣嘅粉紅色嘅，咁依家咧就變咗左邊咁樣紫色啦。其實佢就係等同於依家呢個 driver 入面嗰一隻嚟嘅。咁但係呢個就係用咗貼紙啦，而呢個就係用咗筆塗。咁望落去有少少 rough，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個效果都還可以啦。至於到最後咧，我就想講埋呢一把劍啦。呢把劍咧，佢其實就真係講起製作上嚟咧就好簡單嘅啫，因為佢就係一塊黑色嘅膠啦，然後咧就貼紙上去嘅啫。咁呢啲就絕對冇可能自己筆塗啦，係咪？咁多嘅花紋。咁除咗貼咗張貼紙之外咧，咁我都有用翻一個牙籤去叫做畫翻嗰啲紋啦，即係等佢呃翻啲紋落出嚟啦，等佢有翻少少嘅立體感，唔會話全部都即係透起晒咁樣啦。不過有一個位咧，我真係拗晒頭啊！好似呢啲咁嘅花紋咧，你會見到都盡量叫做對翻嗰個底下嘅立體嘅。我見到呢啲痕咧就係刮出嚟嘅痕嚟嘅，即係佢原先嗰件原膠件都有啲坑紋喺度嘅。咁但係至於另一邊咧，另一邊就唔同啦。你會見到佢嘅坑紋咧，同佢本身貼紙其實係對應唔到嘅。咁但係因為既然我嗰邊都壓得坑紋嘅時候，咁呢邊冇可能唔壓㗎咁啊，所以我最後咧都係照壓埋個坑紋出嚟。咁啊出到嚟個效果就係咁樣啦，唔係好對啦。sorry 口誤，原來佢原先咧見到個柄嘅位置啦，
佢原本係一隻黃色嘅膠嚟嘅，就唔係一隻黑色膠做底嘅。咁即係變咗當時我係先噴咗呢個黑色之後再貼貼紙，咁就有依家呢個效果啦。咁佢兩邊嘅刀都係一樣啦，即係我唔知刀定劍啦，一樣都係咁樣嘅。一邊貼紙咧就係順紋，嗱呢邊就係唔順紋㗎啦，會見到啲坑啦。而另一邊咧壓咗之後咧，個紋就係順嘅。不過呢個家父嘅莊同系列咧，我後面嗰啲款式就冇追到落去啦，因為我先都講過，我最主要就係純粹係要追翻嗰啲主 form 嘅啫。咁啊，除非嗰一套我自己好中意，或者啲造型我中意咧，我先至會儲埋其他嘅形態嘅。咁所以我唔太肯定咧，佢後來有冇出翻呢個劍柄嘅位置嘅。咁變咗依家咧。因為佢其實個造型上面咧就好似一包薯片，即係一個薯片袋咁樣樣啦，跟住就揾手咁樣握實，咁就握咗成為一個好似suppose 係前面係咁樣啦，後面就應該有下半橛嘅一個都係握到巢晒嘅一個薯片袋咁樣樣嘅。咁但係因為當時 Wave 1嘅時候咧，佢就冇 provide 到嗰個劍柄俾我嘅。咁所以我就唔肯定佢之後有冇再出啦。咁呢段片嘅介紹係咁多啦。呢啲咁嘅垃圾 form 即係可能係出過幾集就唔會再出現，然之後劇中又冇話太大啲乜嘢能力躍升嗰啲啦，可能我都係簡短噏兩句。咁通常嗰啲片咧就會短少少嘅。我記得當時佢出呢一個形態嘅時候咧，我都係有睇到嘅，因為雖然我就話冇睇成套啦，咁但係都係同 Zetsu 一樣，頭嗰幾集都係有睇嘅。咁當時嗰啲形態出場嘅時候咧，就演到好似幾有型咁樣嘅。咁但係始終咧，對於我嚟講，即係以一個無面超人嘅設計咧，始終都係要有翻一啲真係戰士咁樣嘅風格咧，我先至中意嘅。好似 Popping Gummy 就係一個主 form，咁我冇得揀啦。而佢嗰個最強形態嘅 Amazing Gummy 啦，望落去咧其實都依然係有嗰種即係你自己買一個 Heroes 或者一個戰士咁嘅風格啦，喺佢嘅造型上面。咁但係佢今次嘅薯片 form 咧，實在咧點睇都好，你都一定係睇得出佢係一塊薯片嚟嘅啦。呢個造型嚟講咧，我覺得真係太過兒戲啦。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導致我覺得家父呢一套戲可能我睇咗幾集就已經冇興趣繼續睇落去啦。咁無論如何啦，今次呢一隻嘅薯片 form 咧介紹就去到呢一度啦。嚟緊仲有一隻垃圾 form 都係塗裝咗，可以介紹埋俾大家睇嘅。咁嗰隻就係棉花糖嘅 form 啦。咁啊同樣都係因為佢同一個 box set，咁所以我就照油埋咁解啫。咁如果有興趣想睇埋嗰個 form 嘅話咧，咁我哋就下一段片再見。